好啦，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心領廣場啦。咁今日咧，如果有睇上一集嘅朋友都知道，我哋又係繼續揾 Bill，我哋嘅同事嚟同我哋講下啲同運動相關嘅嘢。咁其實揾 Bill 嚟咧，因為 Bill 其實喺我哋呢度咧教緊一個好有趣嘅 course 嘅。我諗有趣到嘅地步，大家諗啊讀心理學，其實你未必會諗到會讀呢樣嘢嘅。咁嗰個 course 咧，如果我冇記錯，Bill 係咪叫 Human Performance and Technology？ Psychology of Human Performance Psychology and Technology 係啦。或者有另一個名，佢叫做 Engineering Psychology 嘅，有啲人，但係我哋個科個名就我哋係開咗另一科，其實又嚟緊我知道我哋有另一科叫 Engineering Psychology。不過你係咯，嗰科你而家教緊啲科都好有趣。咁你介唔介同我哋講下其實係學啲咩嘅咧？其實主要就係研究人同埋科技之間嘅關係啦，即係我哋所謂一個 human machine 或者 human technology interaction 啦。咁就係我哋透過了解每一個科技，首先有啲咩 stakeholders，即係呢個科技會影響到啲咩人。咁包括未必係 directly 用家咁簡單，可能係邊啲人會從中得益啊，邊啲人會賺到錢，邊啲人可能因為呢個 technology 俾人淘汰啊之類。即係咁，當我哋即係 identify 到呢啲 stakeholder 之後，我哋就要去諗下呢啲 technology 對佢哋會有咩影響之餘，就係我哋點樣可以改善呢班人同嗰個 technology 之間嘅關係。明白，即係咁就令到成件事更加 efficient。咁聽落已經好得意，因為其實科技呢樣嘢咧，我哋而家諗就講科技就係講 AI 啊。咁我哋都希望揾一集可以講下人同 AI 嘅關係啦。我哋有另一位同事係專門研究呢啲嘢。咁但係今日揾得 Bill嚟咧，其實就特別係想講同運動有關嘅。咁我哋今日講其實就係講科技同運動之間中間其實有啲咩心理學嘅得意嘅嘢喺度咧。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預備今集嘅內容嘅時候，即係其實喺可能大家唔知道啦，但係其實好早期運動入面有一啲運動咧，已經係好需要科技嘅幫助先至做到喎。喺好早期嘅時候，冇錯，係啊。我諗最早期可以追溯到就係可能第一屆奧運已經用緊，就係我哋叫一個 photo finish，就係當好多選手差唔多同時間衝線嘅時候，你肉眼根本睇唔到次序嘅時候，我哋就透過影張相去睇翻畫翻線邊個先，然之後決定翻個排名。呢個就可能係最早期係technology 應用喺一個運動嘅執法方面。呢個都有趣啦。如果我少少三舉不離本行啦，講自己啲 research 啦，其實我做視覺感官嘅嘢啦。其實諗翻喺最初嘅時候，或者可能唔使諗到好遠啊，大家可能諗緊自己學校嘅運動會就知道啦。點樣去100米跑步？點樣去決定邊個衝線先咧？咁好多時都係揾幾個8條線，就揾8個同學仔拉住個秒標。咁你又睇1號線，我就睇2號線，如此類推咁睇下邊個衝線就撳，跟住最尾就對個秒標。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咁樣嘅行為嘅任務咧，其實係好多時有好多我哋叫 human errors，係好多人為嘅錯誤。其實唔一定係你撳錯掣，但係你嘅睇嘢啦、你嘅反應啦等等，其實一定有偏差噶嘛。咁如果我哋度緊嗰樣嘢係由1點跑到另一點，睇下你嘅時間有幾快，同埋你衝線有一個特定嘅限制，運動係公平噶嘛，有規則。咁所以如果係計嗰樣嘢嘅時候，就咁用肉眼真係好難睇㗎喎。係啊，咁所以用影相嘅方法就係一個技術啦。喺好多年之前，咁就可以幫到你，就算係嗰一刻睇唔到，你都可以事後睇翻咁樣。就增加翻個公平性咯。係啊，呢個亦都係即係運動作為一個可能競技嘅項目啦，咁就一定會幫到手。咁但係呢一個其實都好耐之前嘅嘢啦。咁如果講翻近代少少，仲有啲咩類似嘅科技咧？比較出名啲嘅就係網球成日會見到一個叫鷹眼技術啦。咁就係我哋個波究竟係出咗界未？即係有時有啲比較即係出界與未出界之間嗰啲 line call，咁又係可能即係。個球員覺得未出界，個球證覺得出咗界，咁個球員就會 appeal，咁我哋就會透過呢個鷹眼嘅技術去睇翻其實出咗界未咁。其實我有陣時見到成日好似睇新聞啊，或者睇啲片段都會睇到，就算睇一場波，你淨係睇啲人喺度打，但係突然之間如果有啲 appeal 要投訴嘅話，就會見到佢有段好似電腦動畫咁嘅嘢。其實係一個 3D 模型，將個波同埋條線做翻出嚟俾你睇，咁就電腦去估算究竟嗰個波其實係跌咗落條線嘅邊個位度。
冇錯。咁除咗網球之外，仲有啲咩運動會有用啊？ cricket 都有用嘅，據我了解就係佢哋用呢個類似技術上去睇究竟個波係中咗個球員隻腳先，定係中咗佢嗰支棒先咯。哦，係喎，因為呢個又係好多時肉眼好難第一下real time 嘅時候睇到。因為佢掟個波都好快㗎嘛，同埋佢哋個球速好快。係。同埋佢隻棒喺正隻腳隔離，其實係講緊好近嘅距離，咁又係要透過睇翻嗰個重播先至判斷到。明白，係啦。咁呢個可能我哋講嘅呢一啲運動，大家可能聽過，但係就未必有接觸過啦。咁但係其實再大眾化啲嘅運動，可能好多人都會接觸過啊。你都知我同你都有玩嘅運動係足球啦。而家好興講就係大家會成日做個手勢啦，講笑都會講做呢個手勢。有咩事就係叫 VAR 啦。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其實標係咩嚟嘅咧？可以啊。咁其實本身足球最先用嘅 technology 應該係門線技術先嘅，就係 goal line technology，就係判斷個波過咗白界未啦。唔知你有冇印象就係06年世界盃應該英格蘭對德國有一場就係阿林柏特有一球好明顯過咗白界㗎啦，觀眾差唔多全部睇到啦，但係偏偏個球證就睇唔到。咁係呢次之後佢哋就加快推咗呢個門線技術啦。呢個啲人話係還債嚟㗎嘛？1966年係啊，世界盃係啊。係啦，咁但係縱使加咗呢個門線技術之後咧，大家都發現其實球證都仲有好多錯判嘅地方或者甩漏啦，我哋叫做，因為你門線技術淨係可以幫到過八怪味啫嘛，咁但係你場波仲有好多嘢發生緊㗎嘛，係啦，咁之後就多咗呢個VAR 啦，就係Video Assistant Referee 啦叫做，咁佢嘅作用就係點咧？就係當有陣時球證可能睇漏咗啲嘢，或者有啲係好 fine margin 嘅嘢，譬如越咗圍尾，咁咧就會有另一間房有另外幾個球證咧就會睇翻個片段，然之後咧就會叫個球證可能係同佢講佢睇漏咗啲嘢啦，亦都可以係叫佢不如你去場邊有一個細電視，你睇多次，睇下你係咪需要改判咁嘅，係啦。咁個原意都一樣啦，就係希望透過呢一個技術去增加翻嗰場波嘅公平性啦，即係希望唔好因為球證嘅一啲 human error 就令到嗰場波冇咁公平。係，其實好有趣嘅，因為其實各樣運動我哋講咧，譬如由最初我哋頭先講嘅跑步嗰個運動，其實聽落係一個好個規則相對簡單啦，可能甚至我哋特別講100米衝刺，咁其實100米係就係你由一點跑到另一點，咁一個好短嘅時間添，仲要係，咁當中嘅規則係有嘅，咁但係其實唔會好複雜。咁大家好似足球咁樣嘅運動，除咗係下個波要過咗白界之外，如果有玩嘅朋友就知道啦，真係譬如踢大長波會計埋越位啊。有陣時啲小動作啊、觸碰啊，究竟你有冇擁人犯規、掹衫等等嘅呢啲咁樣嘅小動作，其實可能唔係咁容易喺電光火石之間個球證人眼一睇就睇到，即係呢啲都係又係嗰個規矩喺度，即係一啲好明確寫咗話啊呢啲可以做，呢啲咁做就犯規嘅，但係你即場要個人 real time 咁樣去睇到咧，其實真係好難。我哋成日有句説話就係球證都係人啦，佢就即係都係得一對眼啦，咁佢其實睇到嘅嘢好有限，仲要佢咁短時間，即係其實好多嘢同時發生緊㗎嘛，咁所以其實你靠一個人嘅肉眼係一定會有所謂 error 咯。係咯，一定係。但係而家咁講啊，大家觀眾聽眾唔好介意，因為我同阿標踢波啦，所以特登講呢個 topic 嚟講啊，講多少少，因為其實就借呢個足球嘅運動嗰個複雜性，其實但係又要取到一個平衡，就係又要公平喎。咁但係當中其實硬係有啲嘢犧牲咗嘅，即係用 VAR 嘅時候，係公平咗個波，真係過咗 high 少少掂到條白界都當入啦。咁又或者越位真係越咗得咁多一條三邊都當係越位啦。咁而家咁樣做咗之後，其實喺個運動上有冇啲咩係犧牲咗嘅咧？絕對有嘅。首先第一就係場波嘅時間係長咗好多。咁好多時你要等個 VAR 嘅判決，可能都講緊係要等幾分鐘嘅。就或者可能時你 check 咗一樣嘢，要再 check 另一樣嘢，跟住要等個球證同埋喺 VAR 房嗰班人溝通。咁所以有啲人就話場波好似悶咗喎，即係停咗咁耐，即係可能我想睇一場係 non-stop 好緊湊嘅比賽㗎嘛，咁呢個一定係其中一樣啦。咁同埋即係關乎到場波長咗咧，其實對於贊助商角度嚟講咧，佢哋都係唔高興嘅，因為佢即係場波長咗嘅時候，佢播廣告嘅 airtime 又會少咗啦。
係啦。咁另外其實對球員嚟講咧，都會有一定影響嘅。就係以前即係好簡單，你入咗就入咗㗎啦嘛。嗯，而家你可能入咗，你慶祝完，跟住先 VAR 同你講，哦，原來之前睇漏咗啲嘢，可能越位，可能你嗰隊之前有人犯規又好，咁突然間又入咗判翻唔入。咁其實我哋 sports psychology 成日講就係一個叫 momentum，即係你突然間嗰道氣就泄一泄咧，係咁就即係個相差就會好似好大咁咯。咁亦都影響咗之後嘅表現啦。係啊，可冇錯。能明明可能贏開位好辛苦追翻球，點知係啦又唔計，冇錯。咁啊追唔翻啊有機會。係啦，係啦。係啊，即係有啲可能而家大家都知啊，開心到衫都除埋慶祝完啦係，點知係唔入嘅，仲要食埋張黃牌。係最好笑就蝕埋係嗰張黃牌係唔會打消嘅，因為你已經除咗衫除咗衫慶祝咗，但係你個入球就俾人取消翻，係啊咁呢個就真係即係呢啲叫賠了夫人又折兵啊，冇錯就係咁解啊。咁所以其實成個，但係呢個成件事都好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個科技本身咧係客觀嘅，係即係個運動規則又係客觀嘅。咁但係譬如如果你試下去問下啲人嘅感受，問下啲球員、足球界嘅人，甚至球迷啦，唔好講咁遠，大家都係球迷。問下啲球迷你中唔中意 VAR？其實好多時咧，你會聽到唔同嘅聲音嘅冇錯，因為可能大家就會諗起記憶中啊，我嗰次我隊波 VAR 判咗我着數咗，佢就可能會中意。咁調翻轉有陣時啊，你被判係冤枉咗你嘅，或者係你係冇得益嗰個嘅，你就會喺度怪個 VAR 啦。其實好多時科技都會產生咗呢一種本身其實係好客觀嘅事，但係其實就因為影響咗一啲好主觀感受，就大家會有唔同嘅睇法。其實會唔會都係你哋譬如讀個 course 或者有冇人講嘅 stakeholders 嘅關係？都會啊，因為我哋有一課就係講 emotional interaction，就係講唔同科技對於啲人嘅情緒係會有啲咩影響係啦。咁我諗 VAR 呢一方面對球迷嚟講，好嗰方面可能你會覺得啊以前成日判錯，而家好似公平翻啲喎，即係少咗啲睇漏嘅情況。咁你可能會覺得呢方面係好啦。咁但係調翻轉，正如頭先我講，好多時我等好耐，即係令到場波可能冇咁緊張、冇咁刺激，會係一個因素啦。但係另一個因素咧，都好常見咧，就係我諗頭幾年用 VAR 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啲球迷睇嘅時候係唔知發生緊咩事，係因為個球證聽嗰個 VAR 房嗰啲對話，你完全聽唔到啦。跟住佢最後點解判，佢亦都唔需要同你解釋啦。總之判咗就係判咗。咁好多時現場嘅觀眾又好，電視前面嘅觀眾都好，即係其實佢係會幾 confused 嘅，即係都唔知咩事嘅。咁呢一方面咧，其實有部分賽會係有正視呢個問題嘅。咁我諗都係透過佢哋即係收集球迷意見得翻嚟啦，就係知道即係啲球迷覺得唔知發生緊咩事啦。咁佢哋而家有一個新嘅措施咧，就係要求嗰個球證主球證啦，就會帶住一個類似headset 咁有個咪嘅。咁當佢經 VAR 睇完改判佢原先嗰個決定之後咧，佢係需要開着咗個咪，然之後同翻現場嘅觀眾去交代佢改判咗啲咩，同埋即係點解咁樣判嘅。係咁呢個 so far 啲球迷都覺得係一個好嘅改變嚟嘅，即係起碼我知道你做緊啲咩先啦，係啦。咁係咯，因為其實你球迷角度即係。佢都會想知你個 VAR 其實係做緊啲咩㗎嘛？如果唔係，即係都冇意思啦。係咪先？其實呢樣嘢又真係好有趣嘅，因為喺有 VAR 之前咧，其實可能大家會喺度諗，聽到而家有啲甚至已經覺得哇，做乜都唔係講心理學，我嚟聽心理學。其實當中有好多心理學嘅相關嘅影響咗喺入面嘅。頭先 Bill 你就係講咗一個情緒嘅問題。其實你諗下，如果未有 VAR 之前咧，其實都好牽動到啲球迷情緒嘅，就係錯判咗。係啦，或者你當係判啱嘅，但係你會覺得爭好少，你係對家，你就會覺得啊，我明明入㗎，點解會咁判我？咁有陣時其實嗰啲情緒咧喺未有 VAR 之前咧，其實可能好牽動到嘅，但係你就會覺得係哦，球證一言堂話咗就係㗎啦，就算啦，完咗啦。咁但係而家有咗出嚟之後咧，其實除咗球員啊、球證嗰啲情緒之外，其實球迷嘅情緒都好受影響，同埋當中可能你頭先都提到新嗰啲措施，其實都係照顧咗球迷嘅感受，因為可能你就係唔知咩事，跟住球證話聽完就判，咁又會喺度諗會唔會好多黑箱作業啊？會唔會有啲其實你話係啫，都唔知你用邊個講嘢咁樣？咁而家變咗，可能希望再進一步就係好似嗰啲鷹眼技術啊，或者而家其實啲 goal line technology 都有啦，入嗰個波條白線，佢電腦動畫做翻出嚟一次出嚟俾你。其實唔知會唔會有一日可能係啲大銀幕啊、即場電視全部都會睇得翻晒，咁就睇完唔使熬啦咁樣。咁就即係呢方面係支持嘅啦。如果講緊用定唔用，咁另一方面有啲人就覺得即係唔支持嘅，就覺得話啊而家搞到場波所謂窒住晒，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咁冇得
好順咁樣去係睇，好似以前睇波咁樣係好快嘅節奏，好流暢嘅咁樣。咁而家就好似冇咗呢樣嘢。咁但係睇下點樣平衡咯，就係呢個冇錯運動嘅規則、公平性同埋呢個運動嗰個味道啊，所謂係。係啊，其實我諗每一個 technology 佢都一定有佢好同佢嘅唔好。嗯咁我諗個關鍵就係你點樣可以做啲嘢去 adjust 嗰啲唔好嘅地方咯。嗯咁即正如 VR 呢個 example，我諗其中一個好關鍵嘅你需要做嘅一步就係去了解嗰啲用家，which in this case 可能係球迷又好，球員係又好，球證本身又好，你要了解佢哋嘅睇法，同埋佢哋覺得即係我哋點樣可以更加完善呢一個科技。係咯，頭先我哋準備呢一集內容嗰陣時傾偈咧，講開你令我諗起咧，我細個睇波啦，好多年前啦，唔知同我差唔多年紀嘅球迷，可能會睇過光頭球證哥連拿。係因為我哋頭先講到一個題目，即係球證其實喺個球場度咧，或者一啲類似咁樣身份嘅人喺一啲場合度咧，其實佢係有個權威性喺度嘅。係啊，咁哥連拿其中一個就係好好嘅例子，就係其實我喺呢場波度我係球證。我判咩咧就係咩㗎啦，係啦。咁當然佢又好出名，就係因為佢好多時都啱嘅，唔知點解，可能佢真係睇得好準。咁當然佢亦都一定有錯判過啦。如果你問佢，咁但係變咗喺場波上面咧，佢俾人印象好深，就係佢係真係好權威嘅 authority，係啦，好有 authority，去到一個地步咧，其實球員啊各方面好尊重佢嘅，球迷都會甚至好尊重佢嘅。咁但係如果而家用咗科技啦，咁有少少好似，咦咁最終判決其實你個球證你都係睇鏡頭啫。咁會唔會令到其實球員又開始冇咁服從球證啦？啲球迷甚至都冇咁尊重球證啦。即係其實成個關係會點樣變？呢啲都係人與人之間心理學嘅關係嚟嘅。好多時你會而家見到啲球員見到個球證判完係對佢不利，好多時佢第一時間就係佢喂，不如 check 下 VAR 先啦，或者即係某程度上係的確係會令球證個 authority 係會低咗嘅。我相信係。即係成個互動好似變咗，以前球證就係唯一一個點，所以成日如果睇足球嘅朋友會見到啲場面，就係成班球員擁埋去球證度。而家好似咧，而家唔得㗎啦，你圍個球證會俾牌。係啊，有啲似好似你去啲消費者心態去間鋪頭你話唔到事係同叫經理嚟，叫你經理出嚟，係啦，叫你經理出嚟啦咁樣。而家好似係同個球證係你都唔識㗎啦，睇電腦啦，你翻去咁變咗好似大家對球證嗰個尊重又唔同咗，變咗科技其實喺呢個情況係可以幾直接咁影響咗啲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冇錯。係。咁如果呢個之外，其實我哋睇科技嘅應用，當然我哋今日好集中講運動，特別講足球啦。咁但係如果長遠嚟講，你覺得仲會個發展會係點樣咧？即係其實我哋有冇話而家越嚟越多科技啦，甚至一啲 AI 越嚟越勁啦。咁其實我哋喺應用科技喺我哋生活上有冇啲咩可以令到我哋譬如個人會可能用得開心啲啦，或者對大家嗰個精神健康冇咁大影響嘅，有冇啲咩 tips 嘅其實？tips 又唔敢講啦，純粹分享下。我覺得好多時，尤其是而家近年好多人都講 AI 啦。咁我覺得其實你用任何科技都好，我覺得我哋唔應該過分地依賴咯，就應該係適當地去即係適可而止咯。我會形容係，即係你可以參考佢作為一個意見，或者你可以即係透過佢可能係可以多一個 perspective。但我就覺得唔好100% 信，首先唔好100% 信晒佢啦。其次就係你都要有一個自己嘅所謂一個 critical thinking 去思考下即係每一個科技佢究竟係有咩好咩唔好咯。而就唔係佢話咩你就信晒佢咯。我舉個例啊，我而家好多學生佢哋做 referencing 好中意用 AI 幫佢哋做晒。咁好多時你會發覺係有好多 mistake 嘅，因為係真係即係你唔好100% 信晒佢。咁好多時我問佢，喂，你哋其實有冇 check 㗎？跟住佢就話我係叫 AI 幫我 check 過，跟住我就話唔得㗎，你要再自己都要立一立睇多次㗎，係咯。係咯，即係特別係佢哋可能有陣時引用嗰個論文其實唔存在嘅，最誇張係直情唔喺度嘅。咁但係而家 AI 係可以叻到，即係唔知叻定唔叻啦。有啲人話佢哋有啲好似 hallucination 啊，即係好似自製幻覺咁樣，佢整咗一篇有呢個名嘅論文出嚟，整埋啲作者出嚟，整埋個年份，整埋嗰本學術期刊本 journal 出嚟，其實真係唔存在嘅，所有嘢都咁，所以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咁其實都係咯，我哋如果用頭先講開運動嘅例子，就係唔好太依賴啦。如果唔係，就成個運動又變得冇意思。咁我哋做喺日常生活亦都係，無論係學生交功課，我哋頭先講，或者其實做任何嘢都係
就算未有我哋而家叫嘅 AI 之前，好多時揾資料你用 Google，用任何搜尋器，其實你都唔會信晒。冇錯。咁甚至再早期啲，你可能乜都未有之前，你睇報紙、睇書、睇任何資料，其實都係一個資料來源嚟嘅啫，都係要自己慢慢用翻自己嘅能力去判別。其實呢樣嘢反而係我覺得有趣嘅，即係喺成個即係歷史長河度，你有唔同嘅科技，但係最後都係要靠翻人去做判斷咯，所有嘢都係咯。咁我諗今集就講到呢度啦，我哋都講好多即係涉獵咗好多唔同嘢啦。咁希望大家會多啲角度去了解，其實話用科技唔係真係淨係講科技，其實當中都牽涉咗好多心理學嘅嘢嘅。我哋真係要諗下，下次有冇機會揾到一個我哋同事得閒上嚟同我哋講下 J 係啦，同我哋講下呢個心理學裡面一個好特別、好有趣嘅課題，就係人同機器，特別係 AI 之間嘅互動，係啊，特別係個信任啊，個互信呢個好有趣。咁好，我哋多謝晒標先生，多謝晒，拜拜。拜拜。